收你給大家好，新年快樂啊！新年進步，身體健康。你哋健康啦，我就唔健康啊！睇嗰個封面係咪好震驚啊？嗱，呢一條片先至聲明，唔係咩脂肪肝廣告，亦都唔係叫大家去尖沙咀啊上嗰啲嘅地方檢查身體啊各樣啊咁啊，亦都唔係買啲咩嘅保健產品，絕對唔係業配，亦都唔係話叫你去邊間醫院去揾醫生，完全冇呢樣嘢。只不過自己真係不幸地有病啦。我發覺我好中意大時大節病喎，即係講緊之前有農曆新年有病過，初一初二都病過，咁而家新曆新年1月1號都病，究竟有乜解救咧？咁嗱，呢條片咧主要唔係講話我病嘅經過過程，而係咧帶出一樣嘢就係話，人生有好多嘢係好奧妙嘅，有咩咁奧妙咧？同一間酒店有關，係啦 ，Andaz 所謂 Hyatt 旗下嘅 Andaz 酒店啊，竟然同我今次病有關，又幫酒店賣廣告。我唔係啊，佢唔需要我賣廣告，佢請啲本地嗰啲 high show 嗰啲嘅泰國人去 review 都唔請我，唔緊要，呢個紙俾紙去住啦。咁 anyway 講翻轉頭先啦，而家拍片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少少暈暈頓頓。咁話説咧喺早幾日，咁我知道咧。呢一個Andaz 酒店 One Bangkok 嗰個開啦咁樣，咦咁啊好想去 review 喎咁但係後尾發覺咧就係佢係請咗一啲人去住嘅，咁但係嗰啲就係本地一啲 high show 介紹靚酒店嘅泰國人啦咁泰國人睇完之後會唔會走去住我唔知啊，咁但係對於我哋呢啲即係個市場係香港嘅，咁啊可能覺得暫時未有需要啦，咁就暫時未安排到，咁我心諗。你安排唔到，咁咪自己俾錢去住咯。喂，唔係第一次啦，之前 Ritz-Carlton 啦、Dusit Thani 啦，同埋 Park Hyatt 咧，好幾間都係自己俾錢去住，反正我需要 content 拍得開開心心，我亦都唔需要話你俾10個 schedule 我，連早上瑜伽班都我影埋，唔係啊嘛咁，即係咁就變咗唔係好啊，咁咪自己住啦咁。咁但係諗下，條數可以點咧？係咯，即係睇翻佢都唔平嘅喎。咁尤其是咧，大家都知咧，即係我係一個唔可以停嘅人，同埋咧做啲嘢係要有意義嘅。大時大節除夕喎，咁年年都揾啲嘢搞，揾啲嘢做嘅。咁但係今年冇嘢搞，嗰陣咪會絕對空虛咯。咁點樣諗下？咦，唔係噃，打電話 check 下，原來佢有房喎。咁最初個價好似係26000咁上下到啦，匹啊。咁但係整下，原來年無鑑試差唔多成4萬，即係成萬港紙喎，成萬港紙。咁仲要咧，因為我 book 得遲啊，咁嗰隻房咧係較為普通嘅房，仲要係望到個景係 Ritz-Carlton 嘅景，唔係靚景嚟嘅咁。咁點咧？咁我都掙扎咗好耐，打電話去問咗個櫃台，咁樣有冇啲靚啲嘅房啊？我俾多啲啊，冇啊，full 晒咁。咁同埋，如果我唔識網上去訂咧，我可唔可以自己走嚟個 counter 個訂啊？得啊，冇問題啊。咁搭緊的士 U turn 去騰龍 VTU U turn，但係諗下又係咯，你咁樣去俾錢住去介紹，佢未必會多謝。同埋，喂，好話唔好聽，成萬蚊喎，留翻日本用好過啦，係咪先？諗下我就算啦，打消咗呢個意念啦。咁就嗰日咧就12月31號咧就喺屋企清理門戶啦，執嘢啊，各樣啊，聽歌啊咁啊，好充實啦。咁跟住到晏晝傍晚時分咧，咁就叫外賣，有一間咧食港式嘅焗豬扒飯，亦都有呢個豉油黃麵啊，咁亦都有佢嘅凍檸茶。我幫襯過好多次嘅咁次幫襯冇事，但係今次唔知係佢有事定我自己本身有事咧。咁唔知啊，就成日食啊，食到好豐富啊咁。係一個人食咗又焗豬扒飯，又食嗰個豉油黃炒麵。好啦，再2杯凍檸茶喎，聽住2杯凍檸茶咁。好啦，跟住就繼續搞其他嘅嘢。咦，到時到後咯，就上樓上天台就影煙花，影晒哇，跨過咗呢一個2025，到達咗2026啦。咁跟住就好開心啦。咁我嚟剪埋片瞓覺嚟到啦，瞓覺真嚟到啦。嗰個喉嚨頂住，嗰啲嘅檸檬茶可以喺度啃住咁樣。咁跟住我嘗試唔理佢，但係咧情況越嚟越惡劣，結果成晚咧係成晚嘔咗5次，哇，辛苦到啊！我跟住然之後又開始吐瀉，有啲腸又好似蠕動喎咁點咧？咁又臨天光真係頂唔順啊！即係我都好抵得痛嘅，咁但係都頂唔順，就去咗呢個 BMH 嗰個醫院啦咁。因為以往咧，我以前咧出過一啲嘅事咧，去 BMH 去急症室咧都幫到手，但係今次咧就唔太幫到手，可能因為啲病菌勁得滯啦嚇，咁就去到
冷氣又凍，可以殮房咁樣凍到不得了。咁個醫生係靚女嚟嘅，靚女醫生，咁啊同我噓寒問暖啊，咁跟住又俾一啲藥我喺度吊鹽水啦，咁啊聲稱就令到我唔好再反胃啦，唔好嘔啦，同埋唔好肚好痛啊咁啦。我點咗兩隻啦，我跟住臨尾咧張單就係17,000匹。17,000匹，咁同埋佢仲要講話攞咗我啲血去驗咧，咁發覺裏邊好似唔知白血糖乜，想我喺度住一晚，住埋一晚話咪 Andes 咁嘅價錢咯，係咯，咪 Andes 咁嘅價錢咯。喂，如果我住埋一晚，咪醫藥費起碼4-5萬匹，我住 Andes 兼且買埋 package 上埋嗰個天台去睇倒數煙花得啦，係咪先？咁個問題就係啦，如果我當日我真係決定博取住 Andes 嘅話，算數4萬就4萬，5萬就5萬啦，咁樣即係一年一次，一生人一次啫咁樣。咁我就喺嗰度咁多嘢食，有 afternoon tea，下邊溫 Bangkok 又多嘢食，我就唔使叫呢個豉油皇炒麵同埋凍檸茶啦，咁又避過一劫啦。咁但係又唔係喎，你為咗慳嗰啲錢，咁結果咧就唔知係都係嗰句，我唔敢話佢啲嘢有問題。咁但係咧。確實今次食到咧係有嗰個情況，尤其是嗰個凍檸茶嗰下咧不斷嘔出嚟咧，啲衫都係啊，因為啲啡色嘅凍檸茶嘅色嘅喎，唔知點解啊咁，咁可能係我自己撞邪啦。anyway， 咁我唔開名唔講話，唔怪話呢間餐廳有問題啊。總言之就係今次嘅情況就係咁啦。OK， 咁仲有今朝睇完啦，咁而家翻到嚟其實都仲溫溫頓頓嘅喎，都係啊。我幸好就冇再嘔啦，但唔代表今晚會冇事嘅喎。如果今晚情況再惡劣嘅話，分鐘係真係住一晚。你住一晚嘅話，咁咪真係成係啦，個 package 就成5-6萬匹嘅喎。exactly 你住呢個 Andes 住一晚得啦，係咪先？如果我住咗 Andes，我就唔使搞到咁啦啊！咁所以呢啲真係人世間嘅就好難講啊，因為即係冇諗過，我為咗慳嗰少少錢，結果就搞到咁樣。如果唔慳嗰少少錢就點咧？即係等於有啲人話：哎呀，我因為要慳錢，我唔行嗰條隧道，結果就撞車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我行嗰條隧道，俾到少少錢就唔使咁啦。咁情況係一樣咯。點解人生會咁有趣嘅咁？anyway，咁但係講17,000匹，睇下我嗰個保險啊 Alan 可唔可以幫我 claim 翻啦？咁而另外希望今晚順利嗰度就唔使去住醫院一晚啦。咁因為都真係貴嘅，係啦。咁至於講到話 Andes， 咁睇下日後有機會先去 review 先去睇佢啦。咁佢確實有啲房咧係唔太理想嘅，望到 Ritz-Carlton。咁但係有啲房咧係望住個公園景，嗰啲公園景嘅房，我諗應該就會幾靚仔幾好。咁睇下日後身體情況好啲，或者各方面情形會好啲，咁就再去影俾大家睇啊！畢竟新酒店開箱，大家都應該想睇嘅，係咪？講翻轉頭，有啲朋友問：喂，你張相你睇醫生去入醫院着恤衫咁靚仔？冇嘅，因為有啲網媒咧好多時咧，即係有咩相就 cap 咩相。之前試過咧 cap 咗張好醜樣、好核突嘅相，咁我都要盡靚仔嘅。雖然冇遮頭啊今日嚇，咁但係咧都希望個樣唔太醜樣。咁啲網媒朋友你 cap 出嚟都好睇啲啦，係咪啊？咁就唔會影響市容啦。咁希望今次呢個病可以早日好翻啦。咁夜少少都會再買啲粥水食啊，我食啲清淡啲嘅嘢。期望聽日就冇事，咁又可以繼續工作、繼續拍嘢咧。其實咧，本來都約咗阿 Yan 今日拍嘢，好彩我醒目推咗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哇嘔到成車都係，即係賴屎賴到成車都係，唔知點算。係啊，我今朝離開屋企叫 Gap 去嘅時候咧，我真喺架車度嘔，但幸好佢有膠袋，有膠袋俾我，咁同埋有廁紙，咁結果去到醫院咁就可以係啦，唔使咁咩啦。如果唔係真係大鑊，唉，所以話。健康幾重要啊！健康真係好緊要，咁都希望已經進入咗2026年啦。大家你同我同他個個都身體健康，唔好再百病纏身，係啦。希望身體健康啦嚇，多謝大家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喂，幫補下我啲醫藥費啊，Super Fans 我都好啊。